大家好，我係1A 班嘅黎月月。我今日會介紹一本書，個書名係《創意無限玩藝術》。書入面有好多有趣嘅手工，可以發揮大家嘅創意，好好玩㗎。今日會同你哋玩手指畫，你有手指就可以玩㗎啦。第一就點唔同顏色嚟畫畫。呢個就係我創作咗嘅畫，其實你可以畫唔同表情嘅唔同動物，除咗用手指、手掌同埋腳板嚟畫畫，真係好搞笑啊！書入邊有其他嘅手工，你哋快啲借呢本書啦！希望你哋鍾意我嘅推介，拜拜。你好，大家。我嘅名叫做歐柏然，1E 班。我今日想介紹一本書咧，叫做《奇妙的生命週期》。今日咧，我就覺得呢本書咧，其實係好有用嗰啲咧。我想係關於科學嘅呢啲，我想介紹俾大家睇。而家我哋開始啦。呢本書咧係關於咧太空、地球、植物同埋動物嘅。什麼東是生命週期？咁我哋睇下啦，而家咁就係好似咁樣，人會生老病死噶嘛。咁就係好似每一樣嘢都會好似一個圓圈咁樣，人就好似一 BB 咁樣，然之後到小朋友，再到哥哥姐姐，然之後再到大人，再到老人家。每個嘢咧都好似一個圓圈咁，獅子、老虎乜都會嘅，山又會，水又會，石又會嘅。呢個就係火山啦。呢個火山就好似咧，呢度就好似一杯水咁啦，就會好似爆咗出嚟咁。然之後咧就變咗石，係因為凍咗咯，就係。然之後咧，好似原地啲水咁落海，落咗海之後落翻地，又再去呢度，然之後又再噴出嚟，係咪好得意啊？係啊！呢度你見唔見到有粒石啊？呢粒石咧係我其中一個咧，裏邊咧其中一粒石嚟㗎。望下，就喺呢度啦。呢粒係咪同我有啲唔係好似啊？因為我呢粒係細粒版嚟㗎，係咪好得意啊？同埋咧，最後我想講嘅嘢咧係呢度咧啲嘢係好多㗎，譬如好似水嘅循環啊、動物啊、呢啲植物啊、恐龍嗰啲啊。我咧就希望你哋都中意呢本，同埋你哋都可以買嘅呢本。拜拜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，大家拜拜。大家好，我係
係3A 班嘅黎月圖。今日我想同你做一個實驗。首先，我哋要一個空嘅盒、薄嘅膠袋、膠紙同埋膠剪。之後我哋要剪個盒嘅底部，我哋可以喺個膠袋上面畫我哋鍾意嘅公仔。再之後，我哋黐個膠袋喺個盒上面。最後，我哋擺個盒喺盆水度。神奇嘅事發生啦！個袋吹脹咗啦！袋上面嘅公仔有冇嚇親你啊？係咪好得意呢？其實頭先個實驗係喺呢本書度學到嘅，本書名係《STEAM 大驚奇手腦並用半科學》，書入邊有好多好玩同簡單嘅實驗。我哋可以用手去做實驗，又可以用個腦去了解實驗背後嘅原理，真係好有趣，又學到好多嘢啊！好似頭先個實驗咁，你知唔知道點解啊？原來係因為盒裡面嘅空氣俾水推咗上膠袋，所以個膠袋咪吹脹咗咯。如果你都想做咁好玩嘅實驗，就快啲去借呢本書啦！希望你鍾意我嘅推介，拜拜。